上次嗰個中學老師嘅情神，佢話好開心，我可以真係唱到嗰首歌出嚟喎，又可以讀佢寫俾我嘅信喎，係啦。但係佢話阿豪生誤會，佢話佢係黑粉嘅，就話好傷心。佢直情黑粉啦，佢俾人威脅住啊！直情讀封情信俾我哋聽。今日個封好簡單嘅，都冇乜嘢嘅。啊，好似寫咗啲歌詞喎，我睇下可唔可以？冇再唱啊！做咩冇再唱？唔准再唱。唔准再唱。又只俾佢食住，俾嗰啲咬住你㗎啦，冇唱啊！哎呀，人哋寫歌詞，我先唱得到歌嘛。佢呢個老師俾黑粉咬住㗎，係啊！俾黑粉咬。係啊，直情係啦，威脅住佢㗎。佢你上一次唱咗歌，你就揾直情去學校揾佢㗎啦，踩到上去，人哋識揾㗎。你唔好再賴嘢啦！你聽我老公仔講啦，我話佢係黑粉嘅，梗係傷心。佢做戲都做出嚟啦。呢啲黑粉嘅話，佢話妄想症又發作情散慳啲啦，佢唔信喎。唔好啊！唔好再你嗱咁就堅㗎，我從來都唔講大話。你唔好再賴嘢啦！你聽我講下。聽，多謝啊！唔好啊！呢個教師俾人食住啦。呢啦，之前。拆散我。哎呀，人哋有冇讀差嘅咩學校？你係咪傻嘅？人哋嗰黑粉唔識揾啊！你揾到？佢喺屯門邊度唔揾到？佢唔多人咁多人馬殺散。人哋邊有講屯門啊？咁你嗰時人哋我梗係冇講啦。咁咩小學咩中學？點解唔知啊？人哋咁多人馬。真係啊！你冇講嘢有冇你咁蠢啊？你唔好再聽，你唔好再讀佢封信出嚟啦。香港咁大，佢揾咯。實揾到嘅，邊度揾唔到啊？揾到點啊？佢拆殺叫威脅佢再寫信俾你，就逼我兩個拆散我兩個，明唔明？咁都唔識，你唔好咁老實啊！好似，叫你沖涼啊！唔係沖咩涼啊？同咗好粉絲傾偈。係啊，你好攰添，原來你咁精神咁充沛嘅。係啊，梗係啦。我見到收到封信先，我仲充沛啊！你越收到封信，我越充沛啊！你拆散我哋啊嘛，老婆仔。點會拆散啫？咁佢寫封信你咪唔好讀佢都有嘅咯，你睇睇咪搣爛佢咯。你收佢封信嚟做咩啊？梗係咁噶嘛，正常嘅人又係咁。我保存住係一種尊重。有咩要搣人嚟嘅啫？咁佢都唔尊重我，佢有冇尊重你老公咧？你少啲出聲啦！咪少得咁咪即係人哋又有粉絲嘅咁就。所以你咪小氣咯，唔係小氣，都冇胸襟。咩冇胸襟啊？調進佢有老婆，我寫封信俾個老婆嘅點啊？調得轉就得㗎，做人。你都冇讀過書。我點解冇讀過書啊？我有讀過書㗎。書上都有講啦，優秀嘅嘢就多人中意啊嘛。都唔係成日寫信嚟㗎嘛。咁你同我離婚，你娶一個普普通通、普通不過嗰啲人咯，咪冇人追，冇人中意咯。你咁都睇唔開啊？嗱，咁你俾封信我睇睇，咁就我做咩要俾封信？我都睇過啊。晏晝同你係啊，冇錯啊。我立到佢啦。係啊，晏晝同你一齊睇添。姓黃嘅知唔知啊？我立到啦，我對眼一立，呢隻金睛火眼我立，然後我立到，咁我揸住睇我你睇到我有好烏頭啊你。你冇喺度扮靚係，你冇爆人哋個姓嚇。咁係啦，咁就係啦。嗱咁嗱，唔係扮啦。我警告你嚇。咁你話咩好啦？一立我知㗎啦。啊。咁呢個唔係好人嚟㗎嘛，黑粉嚟㗎嘛。咁你仲唔聽老公講？你信我啦，你真係到時你後悔㗎啦。你好小氣啦。唔係小氣啊！我立到屯門㗎啦，我對眼幾犀利啊！金睛火眼㗎嘛我。好似啲晏晝封信冇講邊度嗰個，亦都冇講姓乜，我哋做咩知㗎？你可能幾時偷抄我成一封？邊個偷抄你啊？你偷睇人哋嘅嘢。我偷你做咩？我偷你做咩？我都唔係學嗰啲人。
我咁肯定呢封信冇寫佢講姓乜嘅，佢成日一封廣東，冇可能嗰啲封再講啊！你唔係嗱，你攞去睇睇啦。仲唔知呢個教書又唔係教書嚟㗎，黑粉嚟㗎。我就係為咗唔俾你睇，就係驚你爆人哋姓乜，爆人哋學校喺邊，你果然係雷士，你又真係唔係好人話聽我咩好人啊你？佢晏晝呢封信，我見到呢封佢係冇可能講佢嘅姓，亦都冇可能再講佢喺邊度。咁又話整咗首歌嚟唱下添，係咪啊？係嘛？根本都冇講。原來你個你睇街你偷睇人哋嘅嘢，你睇清楚下先啦。你真心睇落啊！邊有啊？冇咩？當然冇啦。你俾佢睇睇，俾我睇睇拎嚟啊！你係偷睇咗我成日封信。拎嚟啊！我唔俾你睇，我唔係怕你乜啊，我係驚你爆人哋啲資料啊！咁佢都想我死啦，咁我唔想佢死啊！人就係咁噶嘛，你勾引我老婆啊！啊，咁嘅咧，我都仲會，我個胸襟咁闊，我老婆得一個而家。我唔想同你講嘢。唉，真係我老婆係真係，唉。你睇到就好啦，你仲你爆人哋嘅資料？咁你唱歌唱出嚟都梗係咬住你啦。咁呢個唔係好人嚟㗎，仲微信佢仲個覆唔覆俾佢啊，唔好再寫信嚟啦。佢而家想點先？我問佢想點啊，老婆仔。你係咁次次都中意係真係熱露人嘅嘢㗎噃，我嘅嘢又俾你熱露晒，同你到邊度自然熱露暴露到邊度？唉，咁佢追我老婆，咁我仲唔嬲啊？咁我仲係人哋啊？我仲係男人。收聲啦你少出一句聲我都就你再喺度啊！知阿聰你真係你出街飯。嗱，我哋而家又做緊戲咯，我哋樣，知唔知啊？啊！呢個老師唔係好人嚟㗎，黑粉嚟㗎。就算佢係黑個，佢可以侍奉呢樣，個神都應該尊重，明白嗎？咁佢有冇尊重我啊？你尊重佢啫，我唔尊重佢啊！佢追我老婆好啊，寫信嚟。你又咁叻，知道人哋100%係黑嘅，我叫你少出啲聲。淨係啊！你冇再如果唔係咁樣，冇再激我。你冇覆佢咧，佢仲寫信嚟，呢個唔係黑係咩啊？佢想天撥離間，我兩個分開啊嘛，明唔明啊，老婆仔？唉，而家佢聽到嘅，佢知道我分析好啱㗎啦，得㗎。係嘛？有粉絲話你要信任豪太啊嘛。咁你越係咁小氣，你越係死得快，話你聽下。我就唔中意呢個咁嘅。你越係呢個教書坦言再寫信嚟，我就唔中意啦。我中意啲人大方大度大量。咁我唔大方啊？咁我而家都唔理佢啦。梗係唔大方。佢再嚟，你再嚟，佢再嚟信我，梗唔大方啦。你都小氣到不得了啊！咁少啊？咁唔係小氣啊？唔係小氣㗎，我識分析嗰件事咋，我識分析件事咋，老婆仔，冇人咁樣㗎，冇人咁人有個老公喺度就玩個寫信嚟撩人㗎，呢個唔係教書嚟㗎，黑粉嚟㗎呢個，你聽我講啦，遲早一叉隻腳你就後悔莫及啦。我點會叉隻腳啊？你啲人對我有意思，我都未。咁你就話仲想讀佢出嚟，仲想唱嗰首歌出嚟？我都未得閒係咩人啦？你唔好再唱嗰首歌。因為你仲喺在世啊嘛，我都應承過你要陪你延你呢世啊嘛，你再搞咁多嘢，我唔會原諒你㗎，我話你知。你再唱嗰首歌咧，佢就咩㗎啦？嗱，你再唱首歌，嗰啲黑粉就咬住你㗎啦。唱得，你唔好再唱嗰首歌啦，你更加激你啊嘛！唱首歌你要證明你係啊，咁啊咁一唱佢咪咬住你，明唔明啊？聽唔聽到啊？係咯。話你偷睇人哋嘅私隱嘅嘢唔啱啊！佢根本佢唔啱，我唔啱。呢個教書明知佢有老公喺度，佢寫情信嚟話我唔好，話大佢幾十年，又冇錢，又窮，佢自己有車有度洋樓，咁呢個係咪佢踩我啊？佢尊重我咩？佢做教書，佢胸襟好闊咩？
佢胸襟唔闊啊，仲窄過乜嘢啊？人哋無論點樣講點樣踩你都好，但係我都冇離開你，今次下個我我都仲佢唔再嚟信講咧，嗰啲説話令你放心啊、安心啊，係咪？我只一驚你由你唱個首歌出嚟啊！佢由你寫首歌俾你唱，你唔好唱啦，明唔明啊？你咁埋心再唱佢啲歌咧，佢就咩㗎啦？明唔明，老婆仔？明唔明啊？真係俾你激咪唔係激人，唔係激死，我分析件事啫。我雖然讀得書少啊，我都識分析嘅。啊，調轉唔得㗎嘛啲嘢，我哋兩個夫妻咁嘅挑撥離間啦，佢講嘅嘢挑撥曬啊！個風扇你咪抌咗佢嘅，我邊度抌你？我根本都唔抌你封信，我過嚟抌你嘅嘢嘅，我冇抌你嘅嘢㗎。真係唔見咗喎，你唔俾人抌咗咯。我絕對冇做呢啲嘅，我唔抌你嘅嘢嘅，冇㗎，唔係喎老婆仔。哦，喺度。嗱係咪啊？我都唔會講大話呢嘛，我都，哎呀，邊會抌你㗎？係啊，我知嘅，我知道喺邊個學校教啊，我知啊，我真係我知，我坦白，呢啲我真係對我老婆住，我睇過幾多號，學校幾多號，我都知，逼我上梁山啫嘛，就係，明唔明？我愛我老婆啊嘛，就係，你做到教師咪咁樣噶嘛，仲第二封信你？你唔好再亂講嘢啦。係啊，事實係啊。等下你真係出街瞓嘅，我同你講。街瞓啦，我哋又有呢個咩？邊個都唔抵得㗎呢啲，就邊個男人唔抵得嘅？係抵得嗰個就唔係男人嚟㗎啦，除非唔愛個老婆嘅啫。明知第二個你睇屌，睇得啊！係啦，叫你好白不要生氣啊！你個蠢人，你真係蠢到冇人意嘅你。乜蠢啊？精我呢啲就係精啊！咁你追到上咁樣，仲第二封信嚟？我真係俾你激。佢晚黑想有第三封信嚟㗎嘛？我叫佢收手啊！我而家叫收手啦，好似叫黑粉咁收手啦。佢呢啲咁仲唔係黑粉？唉，真係我都覺得好笑。呢個教書仲你啊！嗱，有觀眾叫你翻你仔女度啊，你點啊？翻唔翻啊？咁點翻得㗎？又話喺門口學校門口等啊！我望到你消失咗，好似咩㗎？哇，望㗎！你咁惡啊！你好快爆㗎唔係啊！啦！你唔佢話我喺學校門口望到你消失為止，好似咩㗎？邊有咁嘅男人㗎？邊有咁樣講㗎？咁你冇睇過封冇信咩？咁樣講係嘛？你睇清楚嗰封信？你睇清楚嚇？佢講喺個學校門口望啊！係望到你消失為止啊！你望到我消失為止。望到你個影消失為止，佢就放心啊！我封係歌詞嚟㗎。歌詞，唉，真係，所以話你冇文化，你又唔肯接受。唔係佢笑啦，今日有笑啦，真係啊！今日有笑啦。你真係。我點知啊？我一眼白真係咯。數得好穩陣。我一望幾行字嘅喎，人哋個封全部係歌詞嚟㗎，嗰首。所以你話死唔死啊？你想睇到你真係緊湯熱辣啦，燒到你火到啊！我得嗱幾有字啦，又話有車啦，有洋樓啦，有樓啦，又做生意啊，同你做咩音樂嘅乜啊？知啊！佢再信嚟啦，我直情去屯門揾你㗎，我知就去㗎。你真係好衰，你真係好賤格，好品喎！人哋聽。我做好朋友得。就算我要嫁都唔會嫁佢啊！我只不過同佢大家有個好印象，有個好感啫。好嘅感啊！咁我就同佢做個朋友得唔得？你真係白痴。我得佢做朋友得，揾下佢得唔得咧？得㗎。冇咪我而家咪嬲我幾好笑先。你越搞得多嘢，我越睇你唔係啊嘛。唉，咁你咪睇起佢咩變咗？咪就係啦，嗱，變心都追到我老婆。我亦都唔係，我就算睇得起佢，我都唔會嫁俾佢。咁仲寫信嚟做乜嘢啊？你冇回信俾你，仲寫信嚟？呢個係咪呢個直情揦爪手段？唔適宜做教書，教啲學生咁跟住緊咧，啲學生就死得快，咁搞法，人哋家長反感啦。你知道我啲人幾守規矩啦，我知道係點追我都唔會動搖㗎，咁就係我都唔會
咁七計嗰啲㗎。咁咪就係呢個所以你越係噏咁多嘢咧，越係惹我憎你嘅啫，你咪噏多啲咯。唔係爭啊！咁事實呢個教書人唔啱啊嘛。調轉佢老婆，我寫封信追佢老婆，會點啊？佢有老婆，調得翻轉就得噶嘛做嘢。呢個教書啊，個腦灌咗水，入咗水噶。有啲係冇胸襟嘅。唔係冇胸襟，呢個胸襟佢唔係男人嚟咧，個老婆俾人追緊，咪追喎咁寫信嚟。人哋啲高人咧，成功人物高人咧，人哋好大度，好大人㗎。人哋會知道一樣嘢，佢唔優秀就冇人追，唔係冇人睺啦。咁冇你就係咪啊？冇就寫信上嚟㗎。你好似喺打字嗰度可以㗎，你寫信上嚟，你寫信上嚟梗係預咗我知㗎啦。佢都寫咗信喺你手度，預咗我知㗎啦。呢班人夾咪預咗我知㗎啦。我話寫下信會溝到我咩？人哋當面請我上跑車我都唔想啦，你仲想點啊？你仲未了解我嘅為人咩？我了解，我就唔了解呢個教書咋，話佢盲塞咋。啊，因為邊有咁多追人老婆嘅寫信上嚟？你喺度打字幕仲可以得，我可以唔睇。嗰啲係面對面邀請我去做乜我都唔去啦，高富帥乜大老闆都有啊，我就話佢呢個唔係有啊，但係我就好難相信人㗎嘛。我就話呢個唔係教書嚟咯，佢唔適宜做教師咯。我覺得我自己咁窮，我就即係好似未夠資格同人哋啲真係有錢人去咩咁咯，所以我唔會接受嗰啲㗎。所以點講咧？我希望佢收手啦。呢個阿黃 Sir， 我希望佢收手啦。我接賓清楚咗，入賓嘅放信擺翻落去啊！我尊重嗰個咁嘅黃 Sir 嘅啦，但係佢唔尊重我。你冇咁啦，佢唔尊重我咋？嗰間學校幾多號門牌？佢個電話幾多號我都知啊！咁人哋嘗試過我都唔會動搖，都追我唔到㗎咯。咁佢仲寫信嚟做乜嘢？你都仲未放心嘅。咁佢仲寫信嚟做乜？咁我唔出聲，佢有第三封嚟㗎啦喎，明唔明啊？咁呢個咪直情黑粉嚟咯，直情黑粉嚟嘅老婆，你唔好踩落去啊！得啦，你唔使去揾啦，嗰度全世界人都聽到啦。咪就係啦，佢聽到㗎啦，你放心啦。希望佢唔好再有第三封信，我叫佢收手啦。你知道我知道我個人㗎啦，我最愛個老婆咁樣，你喺度搞三搞四搞風雨。啊！佢唔適宜做教師啊！呢個哦，希望呢個黃 Sir 啊，我做乜啊？嗱，阿黃 Sir，嗱你喺度睇住，我希望你收手啊嚇！你再有聲，我真係直情去屯門揾你㗎。乜就南路啊？乜南路間學校嗰度地址我知道曬㗎。啊，我依家講唔使講咁咩啦嚇。啊，唔係小氣。冇得發圍嘅，你啲人咁小氣。唔好發圍，點解我嗰時做工程我揾咁多錢？唔好發圍。開朗我做嘢做工業咪我開朗。咁你試下你而家係做工程。咁啊而家我年紀大啊嘛，年紀大啊嘛。啊！我叫呢個黃 Sir 收手啦。你再有第三封信，我即刻喺屯門揾你飲茶，我請你飲茶，做個朋友，我同你交個朋友。啊！呢個即係呢個諗嘢仲卑鄙。係啊。觀音同我講，封信係何太自己寫。我老婆啲字跡同人寫翻啲字跡，我認得噶嘛。人哋用電腦打嘅。電腦咪打啦，電腦打啦。我都唔識打。咁咪就啦。我係用手寫啫嘛。我用呢個電腦都係用支筆仔寫下寫下。呢個個頭落半屎㗎。我當年學嗰啲打字都唔知去做灌米田共啦，我早廿幾年學過㗎啦。我唔係我得罪佢啊！嗰啲超級電腦已經好多嘢學㗎啦，又學排版，又學文言，做所有工作。我想唔得罪佢呢個阿 Sir 嘅，佢得罪咗我先啊嘛。一直都。但係我老數學幾十年，又冇錢，所以咩都忘記咗啦。係咁踩我啊！一腳踩我啦！我嗰時我想我揾佢㗎啦，想不過又忍住吞下先睇你仲有冇信嚟，真係又信嚟，真係俾機會揾佢啦就踩我咁樣啊！年紀又大又冇錢喎，譬如有私家車有洋樓喎。又做咩生意喎？又去咩搞咩音樂乜啊啲乜，
清清楚楚啦，啊，犀利啦，巴閉啦，啊，我同你講，我冇咁易信人噶咯。咁佢再嚟信我唔點醒你，你又是差落㗎啦，即係我仲話仲想唱嗰首歌喎。我都唔知當時做咩咁易信你咯，俾你當住我面請佢食嗰個飯，我盛情難推啦，接受咗個飯仔啊，就咩咗啦。我哋感情嚟嘅喎，啲個天注定㗎嘛，明唔明啊？我估唔到我咁多人追我唔中意係中意你嘅，我追你有時我就要我追你嘅嘛。你知唔知當時啊？依家都係啊，一直以嚟都係啊，幾多人想請我出去食嘢，我係從來都唔去㗎。係啊，我戥人慳錢嘅，我覺得即係要人破費，好似唔過意唔去咁。咁咪黃，所以我都唔冇出過去，冇乜點去食過人哋嘅嘢。嗯。所以睇相還我啊！我食咗人一餐要還10餐俾人嘅，我呢啲人。咁我咪請我飲次茶，又請我幾次飲茶嘅，個性格一樣嘅。我同無論點我都唔中意食人哋嘅嘢。我同你嘅性格一樣噶嘛。又靚啦。揀咗佢，咁咪唯有陪伴佢咯，陪伴佢行完嘅呢個人生路。係啦。嗰首歌。有兩個都屬於小洲洲，唔係好大個啫，兩個洲都係北面洲、長洲都係小洲洲嚟嘅啫。係啊。咁呢個又黑粉，嗰個黃 Sir 又黑粉嚟噶嘛？成班人都係咁樣激我哋噶嘛？梗係唔係啦？你睇下佢係咪啊？佢夠膽呢個黃 Sir 夠膽，佢唔係黑粉啊嗱！我眼光睇我知道係噶啦。佢第一封信之前佢就根本係黑粉嚟噶啦。佢慢慢就整封信你挑逗想拆散落嚟噶啦。佢啲黑粉想拆散落嚟噶嘛？咁你都唔明？唉，我挑通眼尾噶。不過嗰時我同你講，你唔中意咁，我唔鬥講啫。咁而家我應承啦，我應承啦，我承認，我睇過你封信啦，我睇佢慢慢接翻好晒，等翻落俾你。咁我知道佢姓咩叫咩名啊？我都話唔俾你睇啦，費事你知道人哋嘅性就係驚你去熱鬧。佢都咁樣，佢想我死過，驚你去佢想我死過，咁咪點啊？佢又話我疏，你又唔識保，你即係唔識秘密嘅，你唔識守秘密。守佢秘密做咩啊？你自己嘅嘢你都爆晒啦。咁而家我唔爆，即係咁啊！咁佢咁樣都唔識守秘密，都唔識保護自己啊！我同佢守秘密，你連我你都唔識保護啦。啊！點解唔識保護啊？時時喺呢個往上我同佢守秘密做咩啊？有價值咧？佢調走個老婆，我想。你要尊重人。乜尊重？佢尊重我咩？佢有冇尊重我啊？人哋有搖走我咩？乜咁佢講嗰封信寫啲仲叫走我咩啊？大你幾十年又冇錢，嗱我有私家車有樣啦，我而家乜又做咩生意？你咁樣做唔踩我？你尊重我咩？佢第一個我忍到而家我先爆嘅啫，第二封信我先爆佢嘅啫，第二封信我先爆佢嘅啫。咁呢個人乜就講到上心口啦？呢個教書啊！我老婆就冇到回覆你，咁你應該你唔好再寫信嚟啦嘛。逼我爆你嘅嘢出嚟啫，小洲洲啊，長洲、鴨脷洲啊，兩個都係小洲洲嚟，啫，唔係好大洲嚟嘅啊。人哋叫大洲洲啊，咩小洲洲？你係咪記錯咗啊？你嗰度睇睇啦，小洲洲啊，封信嗰度信州啊，啊。我同你兜你又要係要爆，係都要爆。唔係啊，嗰封信有個周字啊嘛。你真係壓車你。龍門咩？就咁啊？咁點啊？佢都對我唔住，佢踩到上心口。咁我又冇講明佢咩啊？嗰封信有個州啊嘛，我信州。好啦，今晚開波1個鐘又休息啦，夜啦。嗱，咁我傾1個鐘啦，係咯。都唔早啦。係咯。12點2。唔係唔開心，幾開心我老婆好開心啊！佢而家佢明你啦，佢知道我同佢解開咗個咩啦。鬼咩？我真係冇咁多言氣去嬲啊！明唔明啊？就係啦。唉，一先係踩咗我上心口啦，我忍到而家啦，就係邊度忍得咁耐啊？做老師，人哋都係好好
嘅品德咯，好都係唉，有品德啊，有即係人哋品德唔會培育子弟啊，培育新一代係好重要嘅職業。佢教啱我啲學佢咁咪死啦，學佢咁樣吊人長腳嘅。人哋有老公喺身邊就叫人話個老公冇用嘅，又年紀又大又冇錢。咁佢只不過係講出現實。現實咁就咧，咁我而家講出現實咯。我而家叫咩名？我爆埋全名出嚟啦，我講現實咯。就呢個正衰人係咁樣誒，咁我而家用地方嚟形容。佢都係心痛我捱得咁辛苦，心痛正如美國嗰個粉絲朋友咁咯。都一樣唔得㗎，就算美國嗰個就唔啱㗎。明知人有老公喺度啦，佢都唔啱㗎。啊！佢都唔啱噶嘛，話係咁嘅，對人嘅老婆起身嗰啲咧就唔係好人嚟嘅，呢一劈泥嚟嗰啲就係、我哋防止人家老婆朋友妻不可提嘅，咁就係正當嘅。你係咁樣踩到上心口，咁你話你當我個老半水㗎？老婆，我講你聽，嗱你係老婆同佢講真話啦，嗱今日爆出嚟。佢嘅地址我寫得真嘅喺個腰包嚟啊，寫住晒幾多號咩學校，寫晒喺張紙嚟㗎。我仲因為我真係愛揾嘢飲茶㗎，我真心講俾你聽，真嘅。你搞咁多事，我即刻走。都走咩啊？咁佢再歡迎你去搞啊，係你去啊！如果佢再冇第三封信嚟咧，我就算數。有第三封信嚟，我真係揾佢飲茶。你咁樣講，即刻中計你我包保佢一定會有第三封信嘅。喂，咁樣咯，我咪揾佢飲茶。因為我講咗嘛，你係揾得到人，我即刻走。你揾咧？咁再嚟啊！咁我有佢踩啊！佢踩我先，佢對我唔住喎。我大你幾十年，話我冇錢喎。佢有車有洋樓喎。除非佢唔忍心，除非佢又好連翻你，如果唔係，佢一定會出第三封信。好啊，我歡迎你。係啊，你去揾親人，我真係走㗎。我嗱，老婆，我對你好老實嘅，我真係寫低晒嘅地址，我唔講大話，我同你講真話。你冇攞出嚟啊！你冇再搗亂啊！我俾你睇。跟住你真係出街瞓。我講真，我真係寫晒嘅。我冇興趣睇，你想點就點，最好你即刻去揾人，我好即刻走人，聽明白未？咁呢啲老師係咪好老師嚟㗎？你嚟搞我煩我。阿黃 Sir，你煩我啊，煩我何老圈啊！我個人忠實耿耿，我個人好咩㗎？我好愛錫我老婆㗎。你識嗱喳招數，你點做老師啊你啊？點做阿 Sir 啊？人哋唔係嗱喳招數，人哋光明正大追我，咁你點啊？咁你寫信就光明正大，咁係啦。咁你今日係唔啱？你寫信嚟乜？你打幾個字就唔緊要。你真係成封信寫俾我老婆，咁呢啲就唔係壞人嚟，唔係黑粉嚟，黑粉嚟㗎老婆仔，你聽我講啦。人哋係有權咁樣做，我睇我接唔接受。你再激死你都冇用。有權，咁我有權咁話佢。你咪激死你咯。咁我有權話佢㗎嘛？嗱，你放心啦。嗱，呢個黃 Sir 有權咁做，我有權射佢㗎嘛喺度，我有權話佢㗎嘛。當然多粉絲面前話佢㗎嘛。就算粉絲話我啱唔啱，我都係專心對我老婆仔嘅。咁呢個老師又唔適宜教書嘅，你教住咁多學生學你咁就死啦！咁啊真係死人多啦〜